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呢個 channel，我係 Aaron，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一粒好犀利嘅石。呢粒石係咩石咁巴閉啊？哇！呢粒石佢個名就叫做青金石，英文叫做 Lapis Lazuli。咁人哋問我 Aaron 呢粒石有幾勁啊？而家就同大家分享啦。呢粒石呢，專係俾一啲長時間講嘢，由朝講到晚，講到喉嚨都攰嘅人係好啱用嘅。因為我以前有份工呢，就係由朝講到晚，講到喉嚨都攰，喉嚨都沙。咁呢粒石有啲咩幫助啊？哇！呢粒石我戴完佢就犀利咯，真係完全係幾日之內就見到有改善。講嘢嘅時候冇咁用力，喉嚨冇咁容易攰，即係好似長氣啲嘛。咁呢粒石佢就係對應我哋人嘅喉嚨同埋第三眼嘅脈輪。仲有一個題外話添，呢粒石呢，原來係同藥師佛有關聯嘅喎。點解啊？因為藥師佛就係呢一隻咁樣嘅藍色，同埋喺藥師佛嘅嗰個淨土世界裏邊呢，就係充滿着呢一隻藍色嘅光芒。而呢一個藍色就係代表治癒嘅能力啦，減輕痛楚啦，減輕病痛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其實自己上網可以睇下藥師佛咒係點樣幫到大家，好犀利，不可思議。今日翻嚟講翻呢粒石先。今日呢粒石真係你唔好睇佢咁小咁細粒，真係好犀利。今日係啦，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。今日呢條片短啲，今日希望大家可以幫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因為小弟想盡快去到1000個 subscriber，希望大家幫忙分享出去，唔該晒。我哋下次再見，係。